大陸嘅車主咧就好精明嘅。當佢發覺一間車房咧，佢嘅香港車多咧，佢就唔會嚟嘅，佢會覺得你嘅收費貴。但係我哋聯信車行就好例外嘅，我哋大陸車又有，香港車又有。點解會有呢種情況呢？體驗我哋呢隻車之後再開估。入邊嗰台阿爾法就係做賓把嘅噴油，呢一部呢就係嗰個大燈嘅修復，跟住再加前賓把嘅噴油。呢兩架呢係經典老車嚟嘅，呢一架89年噶啦。呢台92年嘅大 G， 亦都係做漆面嘅全車翻新，因為車主好有要求，所以呢兩部車呢要花好多心思同埋時間去做。呢一個區域呢都係做鈑金噴漆嘅，做保有。呢個係我哋嘅噴漆區。跟住咧呢架車就係做電尾嘅，啱啱裝好個電尾啊。跟住呢架咧係做底盤防鏽嘅，啱啱放落嚟咁就防鏽。跟住呢一架 Benz 呢，就係我哋呢度做換油噶啦，做換油仲係換波箱油啊！而家喺度準備搞緊。我哋車房會有咁多香港同埋大陸車呢，因為我哋係大陸車同埋香港車係同價嘅，所以有咁多客戶過嚟揾我哋。我哋可以做咩呢？汽車美容啦、打蠟拋光啦、改色啦、貼車衣啊、PPF 啦，包括我哋嘅全車翻新啦、噴英冇油啦、換機油、換波箱油、整底擔啊、鈑金修復啊等一系列嘅一站式服務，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